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生活創作設計師日常。儲咗幾日嘅片，的起心肝整埋佢先。第一間去跟一跟師傅鏟完牆嘅情況，見到啲師傅自動自覺掃到個地乾乾淨淨，真係好想俾個心心佢哋啊！另一邊就啱啱開始做泥水，要上去同師傅分好啲磚，講解一下點樣鋪法。大家又估唔估到呢度係邊度呢？冇錯啦，就係啟德嘅啟悦苑啦。呢邊就啱啱拆好晒嘢，我哋要影翻相俾客人記錄翻現場嘅情況，之後就同電燈師傅畫好要改動嘅水電位，俾佢哋繼續開工。夾完電掣唔參再過埋安達臣呢邊，呢邊就啱啱砌完牆，開始鋪地磚啦，搞掂晒啲嘢，準備又要返公司啦。